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輯嘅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我係今日嘅主持 Calvin。咁今日就好特別啦，因為我就邀請咗我爹哋媽咪同我一齊上呢個節目。咁希望喺呢個節目裏面咧，我哋都分享下我哋一齊學佛嘅體驗啦，講下我哋學佛之後有咩轉變啦。咁其實我仲有一個妹妹嘅，佢依家就喺加拿大。咁我哋4個都係一齊學佛嘅。咁我哋就會講下我哋生活之間嘅點滴啊，分享一下我哋嘅經驗啊。咁啊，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咁我依家就將個時間交俾我爹哋媽咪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vin 媽媽，我叫 Winnie。我係 Kelvin 嘅爹哋，個個叫我大嚿啦。好啦，咁啊，爹哋。咁我就想喺鏡頭面前問你一次啦。點解你成日都叫我一個番薯？其實我唔係好明。我都係，佢哋都叫我。我哋出生嘅環境、生活嘅環境咧，就係有雞竇、有字花檔、有外圍狗、有煙格嘅地方環境度長大。咁一路以嚟，你哋點會經歷得到？咁你番薯好彩啊！好細個12、13歲，我翻學就要翻咗學，放咗學就要酒樓做幫手做樓爪啊、執頭執尾啊。禮拜6日就去買點心啊。你哋叫嘢少，你唔識咯。我細個嗰陣時，你成日同我講咧，你以前做大佬喎，咁即係有咩講俾我聽？咁喺我20歲我年度啦，咁我就去咗車行度做咗半年。附近嗰個經理就揾 partner 開檔，就揾埋我出去。咁出咗去做車行，做咗2、3年到，就開咗6、7間到啦。帶住成班手下闖蕩江湖又揾食，正所謂夜晚黑就出去威，金勞、手鏈、頸鏈、大哥大，正所謂左手伸一伸貴過你全身。當時20零歲，個個有權有勢有錢，個個都係趾高氣揚㗎啦。所以你成日細個，我細個嗰陣時，你同我講話，即係唔可以信人咧，一定要信自己，所有嘢都係靠自己咧。當然啦，因為其實我都俾人呃過幾次。你最信任嘅人，你認為可以依賴佢，就係嗰個人出嚟。基本上就係咁，因為一見到有金錢嘅利益，就乜都唔記得㗎。佢唔會記得你提攜過佢，你乜，佢要自己擁有晒，所以你唔可以信任。如果你唔信人啊，你信唔信神佛啊？信唔信有鬼神？即係信唔信佢會幫你？我係信有鬼神，不過我就唔信神會幫我。佢點解要幫你咧？你做過乜嘢？佢點解要幫你？係咪？就算有，佢都唔會幫你啦。我就覺得好出奇啦。咁點解當年咧，媽咪話要佢學佛去信佛嗰陣時，你又俾佢去咧？咁就唔同啦。你媽咪，我嗰陣時，佢學佛嗰陣時，就因為佢爸爸啱啱過身，成個人落晒型，瘦晒、憔悴晒，簡直叫做變咗樣，之後可憐到不得。因緣到，佢又話啱啱同我講話，我想去學佛啊，咁我剎那我就，咁咪好咯，呢個學佛有一班徒修，有個宗教信仰，咁萬一將來我有乜冬瓜豆腐，咁佢應該會係一個，所以我鼓勵佢去學佛。點知其實你真係處理嘅身後事你咁又唔係話處理身後事嘅，咁佢死爸爸已經咁嘅情況，如果死咗我，佢一定捱唔到。點解你當年要學？其實我學佛嘅經過唔係咁平坦嘅，因為咧其實有一次咧就係、我有一最好嘅朋友啦，佢同我飲茶嗰時，佢就送咗一張釋迦牟尼佛嘅法相，我就係我身後嗰一幅。咁跟住咧，我一睇，哇，咁靚嘅畫得，好靚喎！咁我就即刻揾個畫師去裱咗佢，咁然後就擺喺個廳嗰度。
咁啊，每一日其實我係當一幅畫咁去睇嘅咋，但係越睇越開心，越睇越開心。咁到到有一日咧，我好朋友又同我講，我哋美國嚟咗一個法師，嚟香港，你不如都上嚟聽一啲佛偈啊咁樣喎。咁我話好啊好啊。咁跟住我就其實好開心，就話俾我另外一個公司嘅律師聽，就話俾佢聽，我去聽呢啲，咁可能我會歸依㗎，因為其實佢係學文宗嘅。咁跟住咧，嗰個律師又同我講嚟嗰個人邊個啊？我話好似個名係嗰陣我唔識。佢話千祈唔好去，因為呢個係詐騙集團。我話嚇係咩？咁我就 search 下睇，我話咦咁奇怪，但係我諗下詐騙我話咩可以俾人詐騙咧？咁都想去了解下係咪先？咁好啦，咁我都係即係坦坦剔剔咁都上咗去啦。咁跟住個法師一出現，哇！佢係好莊嚴嘅個相，我一見佢話咦，好似喺邊度見過佢嘅咧？但係我冇可能見過佢嘅，因為佢喺台灣，仲去到美國。今次係第日再嚟香港，我哋第一次見到，但係我好開心見佢。咁跟住聽完佢講一啲道理之後啦，咁我就覺得好好聽。咁跟住，但係我都仲喺度考慮緊喎，我都冇即刻應承話歸依嘅。咁但係翻到屋企咧，我自己喺搭巴士嘅途中，我諗點解唔去求證下，唔去學下咧？咁跟住就打俾我好朋友，我歸依啦。咁就係咁啦。好彩冇聽啲謠言。不過其實真係一晚之後你都會，其實都好短喎你。係啊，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都覺得因果係有呢樣嘢，我自己覺得，但係我唔知道嗰啲叫因果，我淨係知千祈唔好做衰嘢，好似個回力刀咁會翻轉頭啲嘢，我自己就咁覺得咯。以前佛堂係咪喺上環啊？係啊，所以我哋趕得好緊要，同埋禮拜五嚟㗎，放工就即刻跑去㗎啦。我記得，因為當年咧，我爹哋每晚都嚟接你㗎嘛。我好記得咧，我哋接咗你成幾年㗎啦，4年啦。我哋成日都喺佛堂門口樓下咧。你成日講笑話考車到啦嘛。係，跟住嗰啲人落晒嚟咧，個個都識得我爹哋嘅。但係爹哋即係4年，但係你從來都冇上過去佛堂喎，一次都冇。個個都識你啦，你識晒上面啲人啦，但係你都從來冇上過去喎。點解咧？我係冇上去嘅，而且佢又喺一來又喺上環，我禮拜五我亦都唔會有時間過去，亦都唔會有時間上去。我係直至到你媽咪學咗幾年佛，佢喺屋企，我哋屋企養狗養魚噶嘛。咁自從有一次，我條狗你反咗肚，咁我同你媽咪講完，跟住話開飯，你阿媽就走完光唔知搞乜嘢，搞完一輪食完飯，第二日擰翻轉頭生翻喎，好奇怪啊嘛！跟住記住咗咁啊算數。咁呢1年半載之後咧，就唔見咗隻狗，咁啊趴咗喺度，喐都唔喐，再嗌佢，我淨係見咗隻眼喐啫。咁拎起隻手又跌翻落嚟，死啦！啲叉佢都係死，咁啊算啦。咁啊佢無就嚟死啦，翻嚟睇下佢，跟住翻到嚟開飯，開咗飯我問佢：喂，音樂點啊？佢話喺出面食緊嘢。你話奇唔奇怪？我即刻跑出去，真係喺度食緊嘢，明明都就死㗎啦，係咪？我跟住翻到人嚟都問你阿媽，我問你搞嘅。我冇啊，我俾嗰啲保險去食啊，噴甘露水啊，有乜咁。我話咁我又記咗喺度，咁直至到記咗喺心嗰度，直至到1年到啦，喺上環佛堂搬去牛頭角嗰年，可能唔記得幾年，搬去牛頭角，佢哋共修文化嗰個時間就改咗禮拜六。咁改咗禮拜六我唔使做噶嘛，咁我都要車你阿媽去。咁我啱時間我都可以上去。咁我嗰陣時諗一諗，不過我有陣時身體又唔係咁好嘅。咁我佛法咁厲害，咁我可能想去探索下，咁佛法可能幫到我啦，又係咪？咁我咪，但係我又覺得咁嘅自私心上去咧，就好似唔係幾好。我就叫你媽咪翻去問佢哋佛堂嘅主持，
咁樣上嚟，係咪我練唔好啊？咁原來唔係，佢覆翻嚟就話你唔自理，點會理他？咁我就開始上。歸依完，你落翻樓下，跟住有個師姐過嚟恭喜你，即係恭喜你歸依啦。咁當時佢話佢見到你眼泛淚光，好感動。當時都唔知有咩好講。因為呢個終極嘅喜悅嚟。因為你而家講翻你呢個經，即係你個感覺，你自己都眼泛淚光。而家係啊，講唔出點解咁開心。咁你覺得學咗佛幾年啦？你覺得係咪即係可唔可以？即係係咪可以信？可唔可以信？啲人望咗可以信人啦。咁你話可唔可以靠佛？可唔可以靠神啊？或者其實最感動就係參加個大悲加持會。佢又有終極嘅大喜啦！而家我好少見我爹哋咁感動，佢從來都冇一個，佢喺心目中係一個鐵漢子嚟嘅，佢好少咁感。因為我冇諗過佛菩薩嗰個嚟幫我。啲人真係好好嘅，其實。你覺得佢學咗佛之後有咩改變啊？佢嘅轉變咧比我大好多，因為平時佢其實就唔係一個好差嘅人嚟嘅。係啊，佢好錫，係啦，好錫我哋嘅。但係佢咧就好火爆嘅，一點就着㗎啦。咁有一次咧嚇得我哋不得了，就係咧揸緊車嗰陣時咧，有個的士就 cut 佢線，就暫停咗佢。跟住嗰個的士司機仲要開窗喺度講埋啲粗言穢語喺度鬧佢，佢就即刻點着咗啦。佢係叫我哋三個，因為我同埋啲仔女一齊，你哋三個落車入去超級市場先。咁我哋三個就走入去先咯。然後佢咧就即刻踩朋友追嗰個的士，暫停咗人哋之後咧，衝落去開人哋嘅門。個的士嚇到不得了，媽對唔住，好啦，呢樣嘢發生咗啦。之後佢學佛之後，上個禮拜又發生一樣差唔多月嘅嘢，佢就拍咗喺窗度頂住個的士，嗰個的士又開槍，的士偷歪佢，跟住佢本來滾滾地，跟住就即刻同自己講收斂，收自己嘅心，收自己嘅心，跟住行埋人哋嗰度，你係咪唔夠咬落去啊？你等我一陣，我而家即刻揸開佢。你話佢個轉變係幾咁大咧？你兩個嘅關係有咩改變？其實咧，我就入咗佛已經13年。可以咁講，其實我身邊有啲朋友咧，佢都係學佛嘅。我去過佢佛堂，佢就都係圍住喺拜啊、求啊，不停咁喺度轉圈念經。咁但係我哋呢邊咧就唔同我哋呢個佛堂，佢就着重於咧每個禮拜我哋都要去到佛堂嗰度恭聞佛陀師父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向我哋即係對我哋嘅説法，對話俾我哋聽人生嘅真諦係乜嘢。我哋一定要知道人生嘅真諦係乜嘢，道理係乜嘢，我哋先至可以跟住呢個道理去行啊，去落實去做。因為好似譬如你冇老師教你讀書嘅，你都唔識得一步一步咁樣做咯，係咪先？俾心機啲去做。點解我哋每一個禮拜都要去聞法咧？其實聞法可能你不停，佛陀師父不停都係講同一樣嘢喎，但係點解我哋咁啊？我哋就係凡夫咯，講完就唔記得，講完就唔記得，不停講就令到我哋可以打落我哋白色心田裏邊。譬如我哋突然間好似爸爸咁，嗰次突然間想發脾氣，鎖住自己嘅心，鎖住自己嘅心。呢個就係我哋要落實嘅修行。其實唔好睇我啦，我老公好大男人啦，我好似成日喺佢隔離唔出聲咁樣啦，人哋都嘢誤會咗佢成日黑我㗎。其實我咧就係好鬼硬頸，全家佢成日話我係最硬頸嘅一個，我係好執着。以前咧同我女咧關係都唔好嘅，因為佢咧就覺得我哋好似咩都唔理佢。佢又成日做埋啲好衰嘅嘢，即係我眼中覺得好衰啫喎。
但係其實我啲朋友覺得佢好乖喎，咁我又逼你學呢樣學嗰樣啦。其實只不過係我將我自己想嘅嘢放落你嗰度，我想嘅嘢放落我老公嗰度，令到大家都好唔開心。其實，咁有一日咧，我歸依嗰位法師咧，咁佢又嚟香港，咁我就問佢：我接引唔到我先生啊，我其實應該係點做啊？法師又講咗一句説話：用你自己去感動你先生，冇人可以感動到佢，只有你嘅改變先至可以感動到佢。咁我就叮一下，咁我就俗語所講話放下我執，跟住所有嘢都係即係迎刃而解咯。可以講話，譬如喺公司做嘢啊，全個家庭因為我自己冇咗個執着，大家都開心咗起嚟。我先生亦都係開心，咁所以我而家可以講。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咧，就係、是、我每個禮拜聽聞完法音落實去做之後咧，就係、是、放下咗我自己最差嗰樣嘢，就係、是、我執。所以我而家就真正可以建立到一個佛教嘅家庭，4個人向住同一個目標去進發，好好地修行，從而家真正可以建立到一個和諧嘅家庭。其實係我都感受到，我睇得出學咗佛之後，爹哋轉變好大，你轉變都好大。即係咧，成日啲人都話言教不及身教，我就係即係睇得到你哋兩個點樣做，我就嘗試跟住你哋做咯。所以我真係要好多謝你兩個。其實係多謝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冇佛陀師傅嘅開示嘅教示，我哋係唔會做到任何嘢。多謝大家收睇呢一輯嘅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和諧嘅家庭。多謝。